上次去沖繩對比今次東京正好多係啊，沖繩係咪好鄉下？沖繩係氣行咯，類似3晚咁咯，即係可能一日去得嗰2間個節目，我會悠悠閒閒。呢度就啱，即係你好多節目嘅咪啱咯。啊。sorry。佢唔寫嗰啲 D 6啲啊，500嘅，有500嘅。呢個係。誒，小心！巴士。好啦，唔該。好。喂，係嗰度，應該係似啊。我就唔知。睇下咧，嗰個咁多人咧，咁樣行咧，應該係。好威嘅。